第七條 MI 嘅題目，咁啊題目咧就俾咗個3×3嘅 matrix，我哋啦就叫做 A 㗎，咁佢就係叫我哋去 prove A 嘅 n 加1次方就會係等於2嘅 n 次方乘 A 㗎噃。好啦，咁呢一條題目嚟講，其實都係 MI 嚟嘅啫，只不過佢咧就係用 matrix 咧嚟包裝。咁啊，所以啦，我哋咧都係先做咗當 n 等於1嘅時候，睇下個 left hand side 係咪等於個 right hand side 啦噃。咁所以啦，就會係 when n 等於1啦。咁個 left hand side 會係啲乜嘢咧？其實就係將 n 等於1啦。代落去題目要我哋 prove 嗰一句 statement 嘅 left hand side，咁我哋就會得出 a 嘅1加1次方就係 a 嘅2次方啦。好啦，咁下一步我哋就要計翻個 a square 出嚟咯噃。咁啊 a square 即係 a 乘 a 啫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咧就會得知啦，就係兩個 matrix 啦，就會係相乘啦。咁而呢兩個 matrix 都係 A 嚟㗎啦，就係101,0,20就101嘅。咁我哋咧就寫低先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嚟講咧，我哋就將佢乘埋佢咯噃。咁啊乘完之後都會係一個3×3嘅 matrix 嚟㗎啦。咁啊先做咗呢一粒數字先啦，咁就會係1×1加0乘0再加1×1㗎。咁啊即係1加1啫，咁即係2嚟㗎啦。咁啊然之後做中間嘅呢一格啦。咁咧就會係1×0啦，咁就係0啦，跟住加0×2都係0，再加1×0都係0，三個零加埋，所以啦呢格係0㗎噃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啦，咁啊如此類推都係咁計法啦。咁呢一格嚟講咧就會係1×1就加0×0再加1×1，咁其實就係2嚟㗎。好啦，然後到呢一格嚟講啦，就係0×1加2×0加0×1，咁即係0啦。好啦，到中間呢一格啦噃，就會係0×0加2×2加0×0㗎，咁即係4啦。好，到右手邊嘅嗰一格就會係0×1加2×0加0×1，咁咧就係0㗎。好啦，到最底嗰行咯噃，咁就會係1×1加0×0加1×1，咁即係2啦。跟住中間嚟講就會係1×0加2×0加1×0，咁其實就係0㗎。好啦，到最後嗰格啦，就係1×1加0×0加1×1啦，咁其實就係2咯噃。好啦，咁呢一度我哋就計咗個 a square 出嚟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個 left hand side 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就計我哋個 right hand side 咯噃，咁其實就係將 n 等於1。代落去題目要我哋 prove 嗰句 statement 嘅右手邊，咁即係話我哋將呢個 n 代做1啦，咁就會得出咧就係2×a 㗎 ，OK？ 咁啊2×a 嚟講就會係咁嘅模樣啦，跟住啦就會係乘以101啦，跟住020就101啦。好啦，咁啊將個2乘落呢個 matrix 度係點樣乘法㗎？其實就係將呢個2咧乘晒落9個數字嗰度 ，OK？ 9個數字都要係乘2㗎 ，OK？ 咁變相啦，2a 嚟講啦，其實就會係乜嘢咧？就會係202啦，就係040就202啦。咁咧其實咪就係我哋left hand side 個 a square 最終計到嘅嗰個3×3 matrix 咯。咁所以啦就會係等於 left hand side 咯噃。好啦，咁既然 left hand side 等於 right hand side 嘅話，咁所以啦 n 等於1咪正確咯。Therefore the statement is true for n等於1咯噃。好啦，咁下一步當然就係 assume n 等於 k 嘅時候都係正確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就會寫啦 assume a 嘅 k 加1次方，其實就等於2嘅 k 次方乘 a 啦。咁當然啦，個 k 就係一個 positive integer 啦。咁我哋就要寫埋啦 ，where k is a positive integer。好啦，咁繼續落去嚟講啦，咁當然啦就要做 n 等於 k 加1嘅部分咯噃，咁就會係 when n 等於 k 加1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啦，我哋個 left hand side 其實就會變咗啲乜嘢咧？其實就係將 n 等於 k 加1嚟講咧，就代落句 statement 個 left hand side 嗰度啦，咁咧就會係變咗 a 嘅 k 加1再加1次方咯噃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下一步嚟講咧，我係唔會將呢個 k 加1再加1嘅次方咧寫成 k 加2次方㗎，我係唔會咁樣做㗎。原因就係話我哋要用到個 assumption 㗎嘛，而個 assumption 嚟講咧係有 a 嘅 k 加1次方㗎噃，咁所以啦，我會想 keep 住個 a 嘅 k 加1次方咯 ，OK？
好啦，咁如果我要 keep 住呢個 A 嘅 k 加一次方，咁下一步可以點化簡啊？咁當然就係將後面呢個一次方嚟講咧，就係拆咗佢出嚟啦。咁其實就係利用到 law of index 嘅技巧嘅啫。咁其實就會係等於 A 嘅 k 加一次方再乘 A 咯噃。咁呢一度其實就係 law of index 嘅技巧啦，咁就係我哋 A 嘅 m 加 n 次方，其實就等於 A 嘅 m 次方乘 A 嘅 n 次方嘅啫。好啦，咁然後啦，我哋就可以用到我哋個 assumption 咯噃，因為啦呢個 A 嘅 k 加一次方嚟講咧，其實就會等於啲乜嘢啊？就係2嘅 k 次方乘 A 啊嘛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換咗佢咯噃，就會等於2嘅 k 次方乘 A 啦，再乘 A 啦。咁啊，黃色熒光筆嚟講咧，就係用咗我哋嘅 assumption 啦。好啦，跟住下一步嚟講咧，都係喺算草紙偷偷地計咗個 right hand side 先，咁就係將呢個 n 咧代做 k 加一啦。咁即係話我哋最終嘅目標就係要計到2嘅 k 加一次方啦，就係乘 A 嘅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有咗個答案，我哋就可以鬥埋餘下嘅步驟啦。咁我哋會見到啦，呢度咧就有 A 乘 A 啦，咁其實咪即係 A square 咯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就會寫啦2嘅 k 次方啦乘以 A 嘅 square 啦。好啦，然後啦 A square 嚟講啦，喺我哋 n 等於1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已經係計到一啲嘢噶啦，就係話乜嘢啊？A square 其實就係等於我哋 2A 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我哋可以將呢個 A square 咧就換成 2A 咯噃，咁就會等於2嘅 k 次方啦，就會乘 2A 啦。好啦，跟住啦，其實我哋就已經係做到個答案噶啦，因為啦2嘅 k 次方乘2，咪就係2嘅 k 加一次方咯。都係用到呢一個嘅 law of index 嘅啫，咁所以啦就會等於2嘅 k 加一次方就係乘 A 啦，咁呢個咪就係我哋個 right hand side 咯 ，OK？ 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咧就證明到啦，當 n 等於 k 加一嘅時候 left hand side 都係等於 right hand side 啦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呢一句 statement 嚟講咧係正確咯噃，咁我哋咧寫埋個結論佢啦，咁就係話啦 ，it is also true。For n 等於 k 加一啦 ，if it is true for n 等於 k 咯噃 ，OK？ 好啦，跟住就 by the principle of mi 啦，所以啦 by the principle of mi， 咁啊 the statement is true for all positive integers n 咯噃 ，OK？ 咁我哋寫埋佢啦 ，the statement is true for all positive integers and above。咁樣咧，我哋就完成咗 A part 嘅部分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到 B part 嘅部分咯噃。咁啊，題目咧就話有條友啦，就寫咗呢堆嘢出嚟啦。咁但係啦，個結論嚟講咧係錯噶。咁啊，題目就叫你解釋下點解個結論係錯。咁個結論咧就係 A 等於 2I 啦，咁啊 A 嚟講就係題目俾我哋個 matrix 啦，就係10102010嚟噶，而 2I 嚟講啦，應該就係20002002噶，咁啊好明顯就係不一樣啦，咁所以啦呢個結論就係錯啦。咁啊，究竟錯在喺邊度咧？咁而家我哋就分析一下咯噃。咁我哋咧當然由頭順次序睇到落尾，睇下邊度出錯啦，係咪？好啦，首先佢第一行就係話 A square 等於 2A 喎。咁啊 A square 的而且確係等於 2A 㗎，因為啦我哋 A part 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用 mi 係證明咗啲乜嘢話？證明咗 A 嘅 n 加一次方就係等於2嘅 n 次方乘 A 啦，咁個 n 係1嘅時候，咪就係 A square 等於 2A 咯。其實我哋喺 mi 嗰一部分嚟講咧，已經係做咗噶啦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呢一行嚟講咧係完全冇問題噶噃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到第二行啦噃。咁其實咧佢只係去將第一行 A square 等於 2A。左右兩邊各自喺後面乘多個 A inverse 俾佢嘅啫，咁所以啦，其實呢一行咁樣寫法應該都係冇問題嘅噃。好啦，咁但係啦，去到第三行嚟講啦，咁就當然係錯誤嘅結論嚟噶啦，因為我哋一早就已經知道啦 ，A 係唔等於 2I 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即係話個錯誤嚟講咧，一定就係由第二步去第三步嘅時候咧，就係出錯咗噶啦。好啦，咁會唔會係運算上嘅錯誤嚟嘅咧？咁我哋咧就研究下咯噃。
咁啊左手邊先啦，咁啊左手邊 A square 乘 A inverse 即係 A 乘 A 再乘 A inverse 啦。咁喺 matrix 嚟講，照道理啊 A 乘 A inverse 其實就會係等於 I 啦，就會係 A 乘 I 啦，等於咁咧最後啦就會等於我哋嘅 A 咯噃，因為啦 A 乘 I 應該就係 A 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度嚟講啦，就對得翻我哋最終嗰個 left hand side，咁即係話 left hand side 嘅運算係冇錯誤㗎。咁啊 right hand side 有冇錯啊？咁我哋又睇睇咯噃，咁就係2啦乘以 A 乘以 A inverse， 咁又係啦，喺 matrix 嚟講，照道理 A 乘 A inverse 就係等於 I 啦，咁所以啦就會等於2I 咯噃。好啦，咁我哋發現啦，右手邊嚟講運算上都係冇錯啦。好啦，咁即係話，我哋嘅錯誤唔係嚟自於 matrix 嘅運算上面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即係錯咗啲乜嘢咧？嗱，我哋咧重新睇多一次咯噃。嗱，我哋會知道啦 ，A square 等於2A 必然正確啦，因為 A part 嚟講係 prove 咗噶嘛。咁啊，然之後啦，咁啊各自乘咗個 A inverse 之後咧，就得出咗一個錯誤嘅結果。咁啊，而呢個錯誤嘅結果並不是運算出錯而造成噶噃。咁即係話，唯一錯誤嘅可能性係啲乜嘢啊？咪就係 A inverse 嘅本身咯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個 A inverse 有啲乜嘢嘅錯誤咧？咁純粹啊睇 A inverse 呢幾粒字嚟講咧，我哋係唔會睇得出㗎。咁我哋應該要點做咧？嗱，其實咧，既然我哋都知道 A 呢個 matrix 係啲乜嘢啦，係咪先？咁其實我哋可以直接計個 A inverse 出嚟，睇下個錯誤喺邊一度㗎噃。咁個 A inverse 係點樣計出嚟㗎？咁其實啦 ，A inverse 就會等於1 over 啦 A 嘅 determinant， 然之後咧乘翻一個嘅 matrix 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 matrix 入邊9粒數字嚟講咧，其實就係將啊 matrix A 呢9粒數字咧，就係調下位，跟住啦就轉翻啲正負號嘅啫。咁其實即係啊，呢9粒數字其實係冇錯誤嘅可能性啦，因為啦只係啊，將呢9粒數字調位再轉正負號咁解啫嘛，咁即係話我哋呢9粒數字其實係冇出錯嘅可能，咁啊唯一可以出錯嘅可能係啲乜嘢啊？就係我哋 determinant of A 咯噃，因為啦，如果呢一個嘅 determinant of A 係計到係等於0嘅話咧，咁就有問題啦。因為啦，1除0嚟講咧就係 undefined 㗎，即係話如果 determinant of A 係等於0嘅話，我哋個 A inverse 係不存在，係唔存在㗎噃。咁如果 A inverse 係唔存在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咧就冇得咧係咁樣乘落去啦。OK， 咁既然啊冇得咁樣乘落去嘅話咧，咁就唔會出現咗以下嘅呢一啲嘅步驟，就唔會得到最後嘅結論咯噃。好啦，咁即係話而家我哋要驗證嘅咧就係睇下我哋個 determinant of A 究竟係咪等於0咯噃。咁啊，如果係等於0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已經係揾到啊個錯誤嘅來源啦，就係啦，根本呢個 A 嘅 inverse 咧係不存在㗎。咁既然係不存在嘅話，就唔能夠跳到去第3步嘅結論咯噃。OK， 好啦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咧個 approach 咧就係要驗證下 A 嘅 determinant 究竟係唔係等於0咯噃 ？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嚟啦，咁我搬開呢一啲嘢先，咁我搬過隔離啦。咁我哋咧就做啦，我哋個 determinant of A 嚟講會係等於啲乜嘢咧？咁啊，我寫得清楚啲啦，咁啊畫翻兩條直線啦，寫翻啲數字101、020、101咯噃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嚟講咧就開始計數啦。咁就會係等於呢個咩啊？1乘2乘1啦，咁其實咧就係2啦，然之後啦就會係加呢個0乘0乘1啦，就係0啦，咁然之後啦就加呢個1乘0乘0啦，咁即係又係0咯噃。好啦，跟住啦就減咯噃，咁啊減呢個1乘2乘1啦，就係2啦，然之後啦繼續減啦，就會減0乘0乘1啦，咁即係0啦。到最後啦，減埋最後嗰個數字啦，就係1乘0乘0，咁就係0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會發現啦，2減2就會係0啦，跟住啦，其他全部都係0嚟噶。咁即係話我哋的而且確計到我哋個 determinant of A 係等於0喎。
好啦，咁 determinant of A 係等於0嘅話，即係我哋出現咗1除0嘅狀態啦。咁即係話 A inverse 根本咧就唔存在㗎。OK， 好啦，咁所以啦，我哋會寫啦，因為 determinant of A 係等於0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啦個 A inverse 嚟講咧就係 does not exist 㗎噃。OK， 咁我哋咧就寫低咯噃。咁 A inverse 唔存在嘅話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個結論嚟講咧都係錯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喺後面寫埋啦，就係話 so 嗰條友啦，就叫做 Willie 啦，就會係 arrive at a wrong conclusion 咯噃。OK。咁樣啦，就為之啦，係完成埋 B part 嘅部分咯噃。咁啊，成條第7條咧，咁啊講到嚟呢一度啦。